邊度幾多分幾多寸都要記低。於是就有呢句歇後語啦。咪睇佢啱啱出嚟社會冇幾耐啊，做起嘢嚟啊，真係裁縫度身有分寸。粵語當中有句歇後語，裁縫度身有分寸。講到裁縫度身，好多人都會諗起高級時裝嘅訂造。而家嚟講，一係就對服裝好講究嘅人，一係就係啲大時大節，例如娶老婆、嫁女，先至會揾裁縫嚟度身訂造衫嘅。平時多數都係會買成衣嚟着就算數。不過喺工業化大生產以前，啲衫都係手工做嘅，要着新衫一定要揾裁縫做。裁縫度身即係量度身體各處嘅尺寸，邊度幾多分幾多寸都要記低。於是就有呢句歇後語啦。後來呢句歇後語就用嚟比喻做人做事恰如其分，唔會偏差。做事有分寸當然係好啦，但如果事事都循規蹈矩、固守不變，就會冇突破。適當嘅時候都係要有人大刀闊斧咁樣去改革先至得嘅。我係彪哥，講粵語文化，記得關注點讚。